你覺得感恩係啲乜嘢啊？我都唔知道感恩係咩。唔知。感恩係同人哋一齊玩遊戲啊，分享下食物嗰啲咯。我覺得感恩係我哋分享娛樂嘅時候，會諗到別人為你所付出咗啲乜嘢，然後你會對人哋表達一份謝意啦。可以係一句多謝，可以係送一啲小禮物，或者你都去關心翻嗰個人。即係人哋幫咗你，你好多謝佢就叫做感恩。幫助完人哋之後，人哋會即係同我哋講多謝人哋做咗一啲好事，你可以去感恩佢。即係好似 Miss 風咁，佢啱啱邀請咗我做校園電視台嘅訪問，好多謝 Miss 風。感恩咪感恩咯，即係感謝別人咯。將我哋自己啦，覺得咧人哋對我哋好嘅嘢啦，又或者咧主耶穌對我哋好嘅嘢咧，我哋咧都要奉上感謝喎，同埋咧將自己咧真心咧感謝咧去講俾人哋聽啦。好似感謝上帝咁樣啦，好多謝上帝去幫我做每一樣幫助我去成功每一樣嘢咯。感謝一啲某個人啊，或者係某啲事情嘅。我覺得係代表心裏邊可能係對嗰件事係好有愛嘅，同埋當人哋做嗰樣嘢俾我自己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覺得好開心咁樣咯。我覺得感恩即係為自己擁有嘅嘢而覺得好多謝咯，或者多謝身邊嘅人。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。首先你要識得欣賞你身邊有冇啲人呢，你覺得你係一直咧都覺得佢係幫助你好多嘅，然後咧你發自內心咧向佢哋咧感謝佢哋做嘅嘢啦。咁呢一樣嘢咧就要我哋咧平日咧多啲觀察身邊嘅事物啦。我覺得感恩呢，就係我日常生活中遇到啲事啦，跟住我覺得好開心嘅，令我好快樂，就可以值得感恩㗎啦。係一啲我冇諗過自己擁有嘅嘢，但係到最後我擁有咗，就覺得好開心嘅事。感恩呢，就係我哋留意身邊對我哋好嘅人啦，或者一啲美好嘅事物啦，然後我哋呢有一個開心嘅感覺，再去呢用一啲嘅行動啦，或者説話呢去表達我哋嘅欣賞啦，或者一啲嘅讚美咁樣咯。感恩係當你接受到一啲人善待你啦，例如可能去幫助你一個忙啦，咁你就衝咁樣去多謝佢，答謝佢。感恩呢，就係我哋生活上面呢，每一日都要學習一啲好似唔係好重要，但係其實有好緊要嘅嘢。例如呢，我哋即係當人哋施啲嘢俾我哋嗰時，我哋都會感恩啦。或者原來我哋呢發現我哋遇到好多事呢，唔係必然嘅，或者我哋擁有好多嘢都唔係必然嘅。但係當我哋去諗翻嗰時，哇！原來我哋都擁有咁多呢啲嘢，所以我哋就學習每一日生活上面感恩咯。感恩即是要感謝嗰啲人啦，例如咧佢做啲好啲嘢咧，要寫啲感恩卡送俾佢啊，送俾佢。因為咧有啲人咧做啲好好嘅，而且咧佢覺得好好嘅話咧，就要寫啲感恩卡寫俾佢嘅，所以咧感恩就係這個意思。Hello， 我哋係Hello， 感恩係2,000 years later。你唔好係咁笑。我都唔知感恩係咩。3、2、1。Hello， 何姑娘，我哋兩字。感恩係好多謝一個人對我哋嘅付出咯。多謝。我以為你。感恩係指以感恩嘅心態看待各種事情，重視所擁有嘅一切，珍惜其他人嘅付出，知足常樂，散發正能量。感恩就係對已經擁有嘅東西，人哋對你嘅好，生活入邊嘅小事而感到開心同珍惜。
並且願意講多謝或者用行動去回報嘅一種心態。